咗啊！佢講好好用啊，梗係好用啦！我呢個係石墨烯嚟㗎，有乜嘢好啊？呢個石墨烯，我使唔使講鳩就俾你哋知啊？我同你講，只要你呢個石墨烯咧，佢針對咧我哋啲唔好嘅嘢嘅，只要你唔好嘅石墨烯幾貴啊，好撚齊貴，佢醫傾㗎，但係佢入到我哋呢度咧，用到我哋呢個我哋嘅醫療器械嚟㗎。只要你個閪仔呢度攰，嗰度攰，呢度冤，嗰度冤咧，你貼鳩齊佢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幾多錢啊？幾多錢一份啊59.9啊，59蚊9毫子，佢幾多盒啊？6盒。 6盒10蚊一盒，笑到你死啦！你行去買啊！你好啊，三家姐。喂，我係嗰日咪話俾你聽，我老公嗰個髖關節咧，黐咗嘅，佢而家暫時嚟講，佢貼咗2日，佢嗰個消炎止痛藥已經唔使食。我都話俾你知佢好好㗎啦，因為呢個石墨烯咧，你睇下佢可以着燈嘅。我哋有塊有支燈泡咧，佢可以撳落去崩咁着嘅。但係我唔識得點樣去做實驗啊！我呢度本來有燈泡嘅。佢真係燒到炎咯，佢起碼。阿亮仔，你有冇燈泡啊？我嗰個燈泡冇咗電啊！屌你真係！嗰日阿 Micky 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喺現場演示過俾佢睇，佢都睇到時着時唔着嘅。阿盞燈唔夠電啦。但係盞燈唔夠電啊，唔好意思，因為佢抌落去咧，佢就會着；抌落去佢就會着嘅。咁我哋呢個咧係59蚊90盒啊，一盒就有6貼啊，係咪6個貼啊？一盒係6貼，佢裏邊有2小包，每小包裏邊有3貼，總共一盒係有6貼嘅。好好用啊！如果你覺得過敏嘅，你用2塊，你退翻佢啊，因為我唔擔保你會唔會敏，係咪？每個人嘅皮膚都唔一樣，好似阿三家姐咁，我話俾你知，你配合我哋嘅安糖軟骨素嚟食，你真係你唔使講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只要你買過我嘅安糖嘅，你再配合呢個嚟貼嘅，我相信啊，你錄乜嘢嚇？你試錄。我媽覺得貴啊，人哋黃金有行唔到路㗎啦。你可以啊，因為咧我老公咧佢要食嗰啲消炎止痛藥係好傷肝噶，醫生都話盡量食少啲噶。咁如果食少啲嘅就直接要貼啦。佢而家貼咗呢個就係而家你已經有2日唔使食消炎止痛藥啦。香港都可以拍噶，佢有嗰個咩噶嘛，佢有一個集運倉噶嘛，剩翻16份咋。嗱呢個阿爬3啊，反饋一下嚇，貴妃米好好食，我都話俾你知好好食噶啦。你以為我你哋咩？你哋我又冇錢賺嘅，你哋有春用啊嗱。小圓，我想問下你咧，頭先嗰個艾灸嗰個咧，出聲字嗱，你係咪咁樣啊？你諗住咁樣啊？腳眼啊，直頭。唔係腰痛，你試下咯。你用呢個，你唔好拍挨嗰嚿啊！挨嗰嚿唔係拍腰痛嘅，你拍呢嚿好啊！剩翻10啊。係腰痛、頸椎痛，跟住同埋咧，我哋啲關節痛、膝關節啊乜嘢嗰啲地方痛嘅，即係你有痛嘅話咧，你可以要試下呢個石墨烯嘅。咁如果佢呢個石墨烯咧，如果你菠蘿蓋唔好嘅，你試菠蘿蓋嘅就用呢嚿嘢，呢嚿嘢熱㗎，佢會發熱咧，將啲艾咪去我哋啲乜嘢嘅，你就可以直接咧箍落去我哋嘅膝頭哥嗰度，我哋